喺電影《Iron Man 3》入邊呢一幕，幾部唔同型號嘅 suit 全 AI 控制，聯手對付敵人，咁經典，大家都一定記得㗎啦。但係現實中要操控咁多部機械人合作，又係咪真係咁易呢？如果唔想錯過我哋最新嘅科技資訊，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阿嫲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通知鐘得啦。港企開發嘅 OS System 可以令多部機械人協作，一個裝置可以控制到多部唔同牌子、唔同型號嘅機械狗，甚至乎係機械人，將多機械人操作帶到去另一個層次。咁我哋做呢套嘢本身個 concept 就係一個 universal 嘅 robot control 同 management system 嘅。咁但係點解要咁做呢？就係因為唔同嘅機械人有自己嘅一個管理系統或者自己嘅操作方式，令到業界或者令到用家本身咧好難去好純熟咁樣使用到每一種嘅機械人。咁因為呢種原因咧，我哋就出咗呢一個平台啦，去令到用家即使不論佢用唔同嘅機械人都好，佢哋都可以用翻同一種嘅用戶體驗，或者所謂個 integration effort 可以將佢 minimize 嘅。如果用緊我哋 ARC system 嘅話咧，佢係唔需要去重新去學習啦，亦都唔需要重新喺佢嘅場景去 set up 嘅，佢純粹有一套新嘅機械，將現有嘅系統轉換過嚟就可以啦。所以個概念上面佢的而且確係一個 universal 嘅 robot control operation system 或者 platform 去諗。而家啲機械人、機械狗或者係機械臂都已經發展到投入戰場或者係搜救嘅程度。之前嘅電纜大火，連消防員都首次出動咗滅火機械人啦。Iron Man 套戰衣都成日有新嘅裝備啦，現實啲機械人都應該要做到。Sam 就喺機械狗上邊加入唔同嘅鏡頭做例子，彌補翻而家機械人軟硬件上邊嘅不足，令佢哋更加有效咁樣去執行複雜同埋危險嘅工作。呢個硬件嘅平台咧，亦都令到用家咧可以加上佢哋自己想要嘅一啲 sensing technology。我哋而家譬如裏面有一啲係激光雷達喺度啦，我哋啲紅外線鏡頭啦，有啲夜視鏡頭喺度啦，或者係啲譬如20倍 zoom 嘅鏡頭都可以加到上去。佢哋場景所需要用到一啲嘅硬件裝置咧，佢哋可以因應佢哋嘅需求而加上去。咁呢個就係硬件上面嘅平台。因為細個就中意 Iron Man，Sam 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係從事人工智能同埋機械人之間嘅學術同埋行業，希望可以整合到一套好好嘅機械人控制系統。除咗喺 software 上邊要有所提升之外，就連喺 hardware 上邊咧都加入咗唔少嘅裝置同埋功能上去㗎。咁每一次有一個新嘅 idea， 一個新嘅 concept， 我哋要應用落一啲機械人度，不論係6個轆啦，或者機械臂啦，或者係一啲所謂嘅倉庫機械人度啦，佢哋都有各自嘅一個系統，令我去構想有冇辦法去做一個系統，令到真係研發嘅人或者用家係 focus 翻喺個 application 上，我要佢隻機械人做啲咩，而唔係再由零再標一啲嘢出嚟。Sam 就即直教我哋去試玩咗佢哋套系統係點樣運作，例如首先咧係俾指令機械人去採集一啲需要嘅數據，或者係俾特定嘅路線，佢哋都可以準確咁樣去完成到。其實我哋喺一個 software 層面上面咧，我哋 iterate 得好快。硬件其實至少出咗5個 version 出嚟嘅硬件，咁我哋軟件基本上每一個月至個半月都會有一個新嘅 version 出咗嚟。咁所以我哋就不斷去聽用家俾我哋嘅 feedback，我哋開始 stabilize 到㗎啦，嗰個成個 platform performance 可以 stabilize 到。而佢哋另一個主打咧就係人工智能啦。我哋其中一個主打係講緊做人工智能嘅東西，我哋就開始同一啲嘅合作伙伴去合作啦。有啲其實人工智能本身嘅存在咧，就係講緊話佢去做檢測嘅時候咧，佢要去採集唔同嘅數據，然之後將啲數據處理，得出一個結論。人工智能認為，譬如嗰度有冇壞、有冇爛、有冇嘢去維修嘅，機械人之間嗰個數據可以互相溝通。即係話我呢隻機械人收到嘅數據、收到嘅影像，其實可以 pass 到俾第二隻機械人去用。同樣地，其實人工智能所學翻嚟嘅嘢都可以喺機械人之間互相分享。其實你可以話令到機械個學習能力係提高咗，亦都令到佢哋學習到嘅嘢可以互相分享。我哋要將人工智能嗰個能力提升啦，可以擺到落去機械上面用咯。而佢就話從來都冇諗過機械人能夠取代人類啊，而只係為咗解決現時某種重複性嘅工作，或者係減低人類工作時嘅危險性。其實我哋有2樣嘢係成個產品想達到嘅。第一樣就係首先要做到一個所謂嘅 hybrid workforce， 就係人同機械人之間嘅互動。咁呢樣嘢其實亦都係解決緊一個好貼切嘅問題，就係越嚟越多人退休啦，個 workforce 越嚟越少啦。咁而且人嘅教育越多嘅時候，好多 high risk 嘅 operation 其實唔想由人去再 carry out 噶啦，想係由機械人去取代咗佢。咁唔係去取代人嘅工作，而係只係將一啲高風險嘅嘢留翻俾機械人去做。
或者重複性高嘅嘢留翻俾機器人去做。咁呢個我哋想去處理嘅一個好大嘅問題咯。咁第二樣就啱啱講到 de-risk 嘅，因為佢本身高風險嘅話，我哋冇辦法喺我哋依套嘅系統裏面可以幫到手咧。距離做到好似電影咁樣，機械人完全可以用 AI 自主協作，雖然都仲有一段距離啊，但係要唔同嘅機械裝置互相合作去完成一啲指定嘅工作咧，就已經發生緊啦。希望未來喺香港可以見到更多嘅機械人，可以慢慢去取代一啲高危險性嘅工業同埋搜救工作啦。換生活，樂科技，Unwired HK。